維港灣嘅右手邊呢度咧就少少嘅問題啊，呢個稍微嚴重少少啊，但係咧都唔會話好大啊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往我哋3期嗰邊推，嚴重啲嘅就喺呢度，睇到未啊？唔知邊個車咁好彩啊？睇下有冇車好彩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！依家風大雨大啊，就唔落去同大家開個頭啦，就淨係車呢度咧。嗱，我哋啱啱維港灣入咗嚟啦，就依家喺個維港灣索道處附近。嗱，右手邊呢度就係海邊啦啊！依家係24號16點30分，因為我哋住維港灣啊嘛，所以咧影呢啲比較方便啊。OK， 我哋睇翻呢條路先。我哋今一集咧先去合正東某灣洋創。再圍到維港半島，再到維港灣以及3期啊，就咁。我睇我個你有冇機冇跌？冇，我都 OK 啊，冇咩問題啊，問題唔大啊，冇咩太大問題。OK， 依家我哋到咗呢個維港半島啊，維港半島咧，我哋依家就唔行橋啦，行下邊睇下呢個沿海係點啊，水係有水嘅，但係唔多啊，應該有個5厘米咁高嘅一個少少嘅滲水啊，唔多。嗱，呢度會多得少少啊，不過都冇咩太大問題啊。你睇我呢部車啊，都調咗咩模式啊？涉水模式啊，涉水模式。OK， 走。OK， 個浪咧依家都唔係話好大嚇，係嘛？唔係好大。OK。嗱，啱啱睇過有啲樹啊係倒咗嘅，但係咧問題唔大，因為嗰啲樹應該太後生啦嚇，太嫩得滯啊，所以啲垮咗被吹咗啊。呢個天時啊黑蒙蒙嘅啊，呢颱風天。我哋先去睇翻個洋創啦啊！呢條路過去有咩係嘛？有咩唔妥嘅地方啊？我估呢樣颱風咧，因為打到惠州呢度應該7級8級咁，問題都唔大。我話同我啲玻璃啊，因為我住一個維港灣啊嘛，我睇得到維港半島61座、1座、62座，啱好睇到嗰邊。我上邊嗰啲玻璃啊，人哋封嘅大窗嗰啲玻璃啊，全部都冇咩太大問題啊，真係冇咩問題。你睇。上次前面有個泥土就搞入嚟咗啊嘛，你睇下今日有冇啊？冇啊！如果有嘅話，呢條路啊，成條路都係泥水啊！呢條路嗰啲積水都比較清晰啊，應該都冇啊，都維修得幾好啊，唔錯。其實颱風天揸車幾舒服嘅。哇！睇翻呢邊冇咩問題啊！上次啊呢度嗰啲泥土冧落嚟咗嘛，依家冇咩問題。我哋依家快啲去洋創啊！嗱，左手邊呢啲咧要少少嘅樹枝斷咗，係嘛？呢啲就問題唔大嘅呢啲啊，小問題嚟嘅啊。你睇都係嗰啲細嘅樹啦，你呢啲大樹都冇咩問題啊，成條海邊一啲問題都冇啊。洋創有冇滲水啊？合正東某灣上次有個客問啊，嗱呢啲排少少積水咯，唔多嘅呢啲。路唔平啊，或者就係綠化帶嗰度塞咗啊，所以咪有少少滲水咯。OK， 嗱呢度咧過去就係我哋呢個合正東某灣，少少水啊。呢個水應該都有5、6公分啦。哇！我睇個鏡頭咁影過去都幾靚下，嗰啲綠植啊，係咪好舒服啊？你睇海邊都麻麻地啦，唔好話市區肯定更冇咩事啦啊！不過咧，中山唔係珠海啊、澳門啊，可能慘啲咯。因為嗰颱風咧，嗰個陽江嗰度登目前咧呢度咧就係合正東某灣啦啊，合正東某灣小區，我哋行過大馬路得啦唔行過小區裏邊啊，因為呢個小區咧
裏邊佢係山啊嘛。如果我哋依家去下邊地四呢個矮咁矮嘅地方咧，都冇滲水，上邊都唔使諗啊，係咪先啊？你知唔知個海拔幾高啊？嚇！呢度到合正都冇灣山頂嗰度成幾百米個海拔，冇可能浸嘅嚇。不過咧，我都想睇下嗰個遊艇會嗰啲遊艇點，唔知影唔影到喎？影唔到嘅喎，嗰度影唔到，圍住要入去先影得到。不過費事啦，落大雨啊！問題唔大啊，大家可以放心啊嚇。合正呢度嘅嗰啲樹啊，種得比較耐，你睇左右兩邊都唔會話倒咗啦，呢啲樹啊！依家最驚就融創嗰條爛路啊，其實冇咩問題。你睇呢啲少少嘅樹枝算啦啊！聽聞香港嘅遊艇準備可以開返呢啲碼頭咯，就大陸呢邊喎嚇。大家咧就睇下呢啲政策幾時實行啦。應該係開始咗嘅啦，我記得啊。聽我啲業主講嘅嚇，所以咧有中意玩遊艇嘅，不如買個20-30萬啦，呢度啊，係咪先？融創啊、合正東寶灣都好，20-30萬買翻間啊，當住酒店咯，都係住自己屋企好啲啦，係咪先？如果招呼朋友嘅話咧，要買大啲嘅話咧，揾我買193啊，係咪先？依家買晒冇幾193啊，買193咯。哇！我好中意呢啲人咧擺派嘅喎。唔係同你講笑，哇！呢個窿啊，會唔會好危險啊？呢度啊，少少呢度有少少滲水。佳兆業、山海灣啊，得翻2-3棟老交樓，其他爛尾啊！呢度樓盤啊，不過都冇事啊。睇下海邊，哇！唉。OK， 問題唔大，呢場風應該對惠州冇咩太大影響，但係咧未來呢2日咧要強降雨嘅情況下咧，我相信對海邊都冇咩影響。最驚最大影響喺邊度咧？就係大亞灣同埋惠陽啦啊！因為嗰度特別惠陽呢個市政以前做得比較，就係惠陽咧以前係比較新開發嘅。大亞灣仲好少少，因為呢幾年先起嚟嘅，所以佢規劃呢個市政道路啊，包括嗰個下水渠啊，人哋話係咪先？都會比較好啲。但係惠陽咧，佢以前10幾年前嘅時候咧，惠陽咧都開始開發嘅啦啊！開發咗嘅啦，所以嗰啲下水渠啊，嗰啲排水唔係幾方便啊。所以最驚嘅話，依家就驚惠陽啊，其他地方大亞灣要幾個盤咯，林森嗰幾邊要幾個盤唔掂咯，其他都 OK 啊。不過我記得咧，好似上段時間牧園區谷浸水啊，人哋都去碌咗張卡啦，我都非常佩服嗰下浸緊水碌卡。到咗融創啊，嗱呢度就融創啊，滲水就冇滲水啦，啊冇咩問題啊，大家放心啊，放心。OK， 少少啊，呢啲唔叫滲水啦，啊少少。嗱，融創就唔落去啦，因為落去要落雨，係咪先啊？睇下嗰啲綠積都冇咩問題啦。我哋依家就翻維港半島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又回到呢個維港半島啊，上橋。我哋去睇下維港半島嗰個1樓啊，同埋嗰啲花園啊，有咩問題啊？同時咧，我哋去翻211一座211睇翻。啊！睇翻有咩上去有咩感覺？睇下嗰啲風球大唔大？不過依家都冇咩風啦，我先敢上去㗎嘛。如果大風我都唔上嘅。同埋有個同大家講啊，啲山頂嘅風咧比海邊風仲犀利。我睇咗咁多風咧，到後邊嘅風吹過嚟嘅，唔係呢個沙灘呢邊嘅風吹到樓盤嚟嘅，個方向都反咗啊！嗱，咁葉驚打爛呢啲杆啊，全部都開咗㗎啦啊！我哋先去落1、2座先，呢啲就小問題啊！你睇呢啲樹太好生啊嘛，所以一吹就冧嚇，問題唔大。
打颱風唔使驚啊，同埋咧嗰個上邊玻璃啊，知唔知影下上邊玻璃冇爆嘅呢啲193啊2A嘅封咗窗封得太犀利喎呢班，大家睇有冇爆啊？呢啲有好大嘅玻璃噶嘛，呢啲冇咩問題，係嘛？OK， 然之後別墅區唔使睇啦，因為別墅區呢啲樓層矮嘅問題唔大。如果咁矮樓層都有問題嘅話咧，高層就更大問題啦。你哋話係咪啊？哇！呢度上咗嚟啲風比下邊風又強咗好多喎。醒目可以去，半島有少少創傷啊，但係唔大啊。呢個有個接氧筒俾人搞爛咗，俾風搞爛咗啊！嗱，呢啲樹呢度冧咗一棵兩棵，嗱呢度就冧咗一個。哇！你哋聽唔聽到半島嗰啲風啊？俾大家聽下。我上到半島咧，我先知道原來係半島打颱風啊，唔係惠州打颱風啊，真係好大風喎！下邊真係完全冇咩風嘅，唔怪之得啦。我住17棟啊，上面嗰個嘛，我話我睇我攝像圖啊嘛，因為我公司嗰度裝咗攝像圖，我睇海邊都咩風平浪靜，點解我上邊咁大風嘅？我話。唔知邊個空調嗰個防護欄俾人哋吹咗落嚟啊！嗰個空調肯定係空調防護欄。好，基本有少少問題啦，唔大。得，我哋而家去嗰個邊度啊？停車場睇下有冇滲水先，好冇？係我哋半島停車場。嗱，依家嚟到我哋半島嘅停車場啦，呢度冇滲水啊，但係咧，哎呦會打滑添。但係咧，呢啲安咗呢啲百葉窗嘅呢啲啊，下邊咧佢都會撇啲水入嚟嗰啲，呢度下邊呢啲咯嚇，但係都唔會話太多，少少有2cm 咁厚嘅水咯。不過正常呢啲都冇咩太大問題啊，都幾乾淨，冇滲水啊。OK， 睇完啦，呢啲停車場冇咩太大問題。我哋依家去一座，嗱，依家咧我哋嚟到一座啦嚇，我哋依家去緊一座，未嚟到先。嗱，呢度入去就呢度別墅區啊，嗰個有個招牌跌咗，小心啲嘅。睇嚟有冇咩問題啊？啊，冇問題。嗰啲小問題我哋就當睇唔到啦，係咪先啊？嗰啲少少嘅樹枝跌入嚟啊！哇！呢個網球場都未開始打嚟，我都話呢幾個打網球又爛咗。喺呢度爛啊！你風吹咗啊！不過打係可以打嘅，都可以打。啊！呢棵樹又重新種先得啦，斷咗啦啊！嗱，呢個一座樓下冇咩問題。外立面同埋窗戶咧都我哋睇咗都冇咩太大問題。我哋上去睇下，冇計啊！啱啱入去咗一座咧，電梯2台電梯都閂咗，上唔到去影啊！算啦，走，去其他地方。嗱，依家咧我哋睇完咗維港半島啦，依家往我哋維港灣方向行。嗱，今日嗰個潮水都退咗好多啊，沙灘都攞出嚟啦啊！睇到未啊？沙灘啊！維港灣啱啱我屋企出嚟嘅時候都睇到差唔多
問題唔係幾大嚇，少少問題。住維港灣啊，業主們啊，睇翻啊，睇清楚啲啊！就係十里銀灘真係風水寶地，咩都冇啊！大風大雨啊，環境好，空氣好，唔會浸水，打颱風都咩事都唔關呢度事。嗱，呢度入咗嚟，左右兩邊冇事啊，都幾好啊，風平浪靜啊！左手邊呢就有條樹斷咗，但係小問題啊！大家話都係小問題。上邊嘅樹咧吹得到就係七上八落咁咯，嚇，歪左歪右嘅。其實最大風嘅係山頂嘅，會講翻山頂嗰啲先大風。掃路處同埋沙灘嗰度邊有咩風啫？我哋去到最山頂嗰度啊，36座，嗰度會高少少。啲左右兩邊樹都係小問題，斬咗佢搞掂。OK， 呢度係33座，33座附近睇翻嚇，都幾好。No problem 啊 ，no problem 啊，冇問題啊。哎呀，我車入唔到啊，入得到我都去27、28、29贏翻啦，因為好多業主也嗰邊。4張圖俾我，掃下呢個27座啦。我17座嗰邊就12，就13，唔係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嗰邊咧一啲事都冇，最多就同咁啊倒咗幾棵小樹咯，就係依邊啊，17、18、19、20、15啊，咩事都冇。我啱同大家睇過啦。不過咧停車場咧要有少少嘅呢啲滲水。都唔係滲水啦，可能就係排水啊，唔係排水就可能個下水管道堵住咗，但係問題唔大，得翻少少，就可能一個停車場啊有10%咁啊，都唔到10%，有少少有水嘅痕跡啊，問題唔大嘅啊。阿姨掃下嗰個下水管嗰度塞住掹咗佢就冇咩問題啦嚇。維港灣好多停車場都咁，都冇咩問題啊。包括我哋依家10座、8座、9座、10座維港灣嘅右手邊呢度咧，就少少嘅問題啊！呢個稍微嚴重少少啊，但係咧都唔會話好大啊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往我哋3期嗰邊推，3期推到1期，今集啊呢個實體狀況咧就咁分享俾大家啊！依家係3期，嚟睇翻，仲有咩問題喺度啊？哇！有2部拖車啊，搞咩啊？拖咩啊？有咩好拖啊？呢部車咁眼熟咧？你睇呢度成日積水啊！依家都冇咩水啦啊，有多多少少唔多，睇埋咗呢度，下水渠塞咗喺度。因為呢度成日好多嗰啲大車啊、水泥車啊、沙塵車啊路過啊，會跌咗嗰啲沙啊，會堵住個坑渠咯。阿善先，你唔好驚我啊！我開得有啲快，你唔好驚我啊！嗱，呢度成日都塞水噶啦，啊，唔多。睇下3期有咩表現得靚唔靚仔先。3期目前到迎海南區同埋北區啊，縣區就唔落去啊。
因為好多小區都係人車分路嘅，一入去呢，就俾我哋行停車場，行唔到上邊。我哋睇翻呢啲馬路邊冇咩太大問題，裏邊就更冇問題啦。因為三期呢邊呢，全部左右就係嗰啲樓圍住一個，成個一個圈一個樓圍住個花園嘅，全部都擋死咗嗰啲風啊。幾好幾好，唔錯唔錯，冇咩太大影響啊。唔知邊間食肆勇啲開個門俾我食個飯。我琴日晚上食嗰個杯麵啊，到依家食咗一日食咗4餐杯麵，成到杯麵呢，八寶粥都食咗2罐。我有啲後悔呢，就係冇攞個燒烤爐同埋去山姆買幾個牛扒翻去我嗰度煎啊！我唔記得咗，琴日有忙啊！你睇呢個颱風天，睇住颱風係嘛，烤住牛扒，睇佢咁吹過嚟，嚇親我呢，就飲2杯，壓下驚。試先啊，影好啲啊，睇下有咩問題啊？冇啊！問題唔大嘅，全部都閂咗門噶啦，好少開門。哎呦，阿周以面係開門咯。阿成等陣間去話趙一鳴嗰度睇翻。我從來冇去過呢啲地方喎。我都未。我都未去過。等陣我哋去睇下，風平浪靜啊！呢幾日啊，美團啊、餓了麼啊、呢啲送外賣啊平台啊，全部都唔準開啊！所以呢，大家都要自己食自己嗱，嚴重啲嘅就喺呢度，睇到未啊？唔知邊個車咁好彩啊？睇下有冇車好彩啊？有冇啊？有部摩托車好彩啲，有冇其他車啊？都係摩托車。2部，呢部車得，部車麻麻地啊，得咗半。去我哋海鮮街睇下有咩收穫啊！收穫唔到啊，都可以睇下有冇開門食餐飯啊！一日都未食過白飯啊！哎呦〜喺度臨近海邊嘅，唔知阿遠滿園開門未啊？開咗，應該冇人食。開門冇客，呢度都開咗。幸福漁村燒鵝。問題唔大啊！話呢啲船全部都上咗嚟喎，呢啲船咁多船呢？喂，我有10零人睇冇睇過呢啲啫，呢啲係船嚟喎，邊度有啊？船啊車，呢個係船嚟啊！咪車嘅造型咩？係車嘅造型，但係船嚟啊嘛。OK， 到咗一期啦，算啦，一期唔好行，走。我哋依家呢就睇完咗我哋呢個成個3期，同埋我哋5期、6期合正融創，係嘛？係咪先？都冇咩太大問題啊！各位呢就放心，如果真係你屋企玻璃爆咗呢，就係你自己屋企玻璃嘅原因啦。因為我哋睇咗咁多封咗窗嘅都好啊，同埋呢啲成10幾年呢啲玻璃啊，人哋都冇爆，係咪先啊？所以呢，就如果爆咗呢，就自己我哋話就該換就換啦，就咁啦嚇。
其實呢個颱風咧對十里銀灘影響唔大，大家翻嚟度假養老都好啊嚇，同埋長住都 OK 都啱嘅，唔係話即係度假。因為十里銀灘嘅營造嘅就係呢、個長期旅居啊，同埋我哋長住人好啊。目前十里銀灘長住人好差唔多係3萬個長住人好，同大家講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呢，十里銀灘產品有好多，從10零萬嘅到成1500-600萬、成2000萬嘅呢啲貨源呢，都係有嘅嚇。唔係一意味咗十里銀灘就30萬、3020萬同你買演唱飛個票差唔多啦，同埋嗰啲樓呢，大細啦、house 啦都唔同啦同埋呢，再同大家講翻十里銀灘呢，呢個地方嘅話呢，就中意安靜嘅人先會揀呢度舒適安靜。如果中意熱鬧嘅話呢，不妨呢，你可以揀翻個近深圳嘅大亞灣啦，係嘛？坪山啦，大亞灣坪山同埋嗰個叫咩深圳坪山，依家坪山嗰邊都好平噶嘛，2萬零蚊都可以上車同埋咧中意啲大自然環境好嘅菠蘿農家菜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每個地方嘅選擇都唔同，大家要記住一點，去邊度都係1個鐘嘅生活圈，呢個係阿爺話嘅。打造大灣區1個鐘嘅生活圈，你唔理得你去邊度都係1個鐘。當然啦，你唔好話你從香港港島出發，然之後坐到蓮塘再出咗嚟，要蓮塘過十里銀灘1個鐘啊。但係去其他地方基本都係1個鐘啊，係咪先反正大家都係由咗呢個方向去嘅所以呢，交通呢方面呢，就大家呢就唔使擔心即係越嚟越發達，唔會越嚟越差嘅同時呢，呢個颱風要過咗啦準備要10月1號啦又係一個旺季如果要購房嘅觀眾朋友呢，就會安排好時間最好避免嗰啲錯開呢啲高峰期啦。呢個我同大家講翻因為10月1號呢，海邊對我呢絕對係非常熱鬧嘅不過呢，你到咗3號左右呢，佢就會減少好多人流啦同大家講翻。OK， 嗱，今集呢啲颱風天又分享到依家啦。我哋下集睇翻我哋有咩好再分享俾大家，因為嗰啲房拍嚟拍去都咁，我都唔知要拍咩俾大家睇㗎啦OK，嗱，今集分享到依家，我係會灣阿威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